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做死唔斷氣。雖然部 camcorder 啲電用晒，但我哋發現我哋有兩部手機，於是我哋繼續拍。好已經唔知嚟到第幾個景點啦，因為已經係晏晝好似2點幾啦。咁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 Pantheon 啦。咁係一個真正值得嚟嘅啦，因為係公元1世紀嗰陣時建造嘅，而佢咧亦都係唯一成個羅馬城裏邊唯一一個剩翻係完全喺過去嗰2000年裏邊冇被 reinforce 過，冇重新再加建去裝修，而仍然可以保留到係原貌嘅。咁據聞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前邊有8碌柱。然後咧喺呢8碌柱嘅最左邊同最右邊嗰2碌柱後邊咧，你見到咧就再有2組，每組係4碌柱，總共咧就16碌嘢喺度咧，咁就撐住呢一嚿嘢，就結果就係撐咗2000年嘅，係咪 at least 1900幾年啦嚇？我哋睇下我哋入唔入去搞搞震。結果我哋係有入去嘅，不過因為冇帶 fancy 熒光棒同埋保齡球樽，所以冇得搞搞震。出翻去先。忘記咗講，咁Pantheon 喺2000年前咧，估 Ancient Latin 嘅時候咧係 pronounce Pantheon 嚇，就係代表 Commons of God 啊，即係所有神集中一齊喺呢一度嘅地方。咁即係話，如果你想一次過投訴晒所有嘢啊，揾佢哋幫拖啊，嚟呢度一次過咧就問晒咁多個。咁幫傻瓜，是但有一個幫你咧，你都掂啦嚇。咁但係咧好明顯咧，就佢哋冇乜點樣幫人，所以好多人都唔係好掂。終於所有 footages 用晒，正式可以 round up the day of Rome。因為之後 visit 嗰啲地方都冇乜好講。For example Spanish Steps， 我已經同阿琴 agree 咗喺嗰度，我哋會拍一個搞笑版嘅胡杏兒尋找吳鎮宇篇嘅啦。咁點知去到先發現，個政府冇話俾你聽，因為佢根本上唔想你知。原來個底個頂同埋個中間都喺度整緊，仲要係整到阿媽都唔認得嗰隻。如果依家係 play 緊我哋嗰幅相，你會見到我哋嗰個位置咧係唯一一個影唔到任何整緊嘢嘅 angle 嚟嘅。Trevi Fountain 就更加搞笑啦！你唔知你真係以為個羅馬政府想拆咗個 fountain 去啊！不過都慘嘅，你見到佢哋為咗保護阿 Oceanus 啦，即係將啲鐵枝凍到咧，佢好似坐監咁樣樣。如果我係 Oceanus， 我一定同你前面班友仔反面啦。之後我哋為咗避開嗰條好多人嘅 Via della Pilota 咧，咁我哋就決定兜咗個細圈，結果咧就 miss 咗個 entrance of 嗰個 Mercati di Traiano。咁冇辦法喺個頂嗰度睇翻落去啦，有少少可惜。不過都有搞笑位喎，咁我哋喺個底嗰度望翻上去嘅時候咧，側邊咧就有一個 notice board。咁呢個 board 咧竟然除咗介紹個 Market of Trojans 之外咧，亦都係講咗個羅馬政府原來咧係將嗰啲 ruin 係調嚟調去咧搬過晒，就製造一個 more dramatic 嘅 effect 咧 for 啲 tourists 嘅。我諗以意大利人咁鬼年尖啦嚇，應該係俾學術界逼得好辛苦，佢哋先至肯放個咁嘅 confession 喺度咯。行過去 Roman Forum 嗰陣時咧，個天響咗幾廿下旱天雷，係真係幾廿下喎。真淆底嘅嗰陣時。不過好彩我哋本身都知道，我哋嚟到呢個位嘅時候咧，應該都會係 late afternoon， 所以我哋都冇諗過真係入去個 Roman Forum， 直接行上去 Capitol Hill 上面 zoom 翻落嚟都 OK， 因為佢 set 咗幾個細位咧，俾你哋局部咁樣望落去個 Roman Forum 啦。咁都叫做見到當年最繁盛嘅 Piazza del Comune 啦。但係唔得啊！啲 ruin 實在太殘啦，即係除非你有超級無敵神想像力啦，你先至可以幻想翻喺個 Piazza 兩邊嗰啲高聳入雲啊，唔係咁應該兩棟高聳入雲嘅 Roman Empire 建築，所以冇計噶啦，唯有睇 BBC documentaries 啦。Capitol Hill 上面有間 Capitol Museum，Capitol Museum 裏邊唔知幾時多咗個大衛像出嚟，大衛像側邊有成100幾人圍住佢。我講多次，係100幾人圍住佢喺度影相。問題嚟啦，呢個大衛像真係好大，無論你爸爸媽媽、男朋友、女朋友、仔仔女女想同佢影相，得2個選擇，一係就同佢條啫影相，一係就同佢個 pet 影相，冇第3條路噶。咁影嚟做乜呢？係咪諗住第時曬大佢放喺個廳嗰度呢？人類嘅行為果然非常之多元化啊！去到 Colosseo， 阿琴問咗一條好有啟發性嘅問題。佢話：點解2樓封實晒嘅？我當時懶有智慧咁答佢話：人哋依家做外牆維修工程啊嘛，梗係要用啲鋼板撐實晒噶啦。
冇幾耐之後，我哋行咗上去北面嗰個park仔唞唞。阿琴即刻指住佢話：你睇3樓殘過2樓啦啩，3樓都冇嘢遮住嘅。我話嗰個2樓啊，9成佢哋係專登遮住唔俾你哋望到裏邊。如果想睇裏邊，買飛入場啦。我心諗中 point 喎，仲要係符合意大利國情嗰隻添，勁啊！回程搭 public transit 有啲驚險，因為要地鐵轉巴士。離開地鐵站 Station Libya 嗰頭冇人識講英文，不過好彩個巴士135就咁喺我哋面前出現，我哋兜嘢飆咗上去。上車之後，我想同個巴士司機 confirm 一次我哋落車嗰條路個發音我練過噶啦，我知道一定啱啊。Via Galata Zonina， 但係個巴士司機眼眨眨，佢個表情咧唔係聽唔明我講乜，佢係唔知道呢條街響邊，我真係唔知點算。不過響車頭有一位類似媽咪級一抽二愣嘅女士，佢用佢極度 limit 嘅英文主動咁樣拍一拍我，講 Galata Zonina， OK Me there。 結果原來我哋一齊落車，佢拎住好多嘢，不過我唔敢幫佢拎，我怕嚇親佢。行咗一陣，我哋終於要分開，我先發現原來佢就住喺附近一個貧民區。都係嗰句，我知我好快會忘記佢，但係我唔想。下一集 Monte Argentario and Siena， 約定你啦。